來，等我。阿爸，等我嚟啊！哎，老闆，早晨，老闆，過啲先坐。好啊。哎呀，你行開啦，翻房讀書啦，咪左手左腳啦。你放心啦，我會安排我啲時間噶啦。多謝老闆。係，仲唔死你個仔噶？喂，阿媽，走嚟，請伯。哎呀，媽，我考到醫學院啦。咩話？我考到國防醫學院啦。吓？你考到國防醫學院啊？你真係考到啊！哎呀，好咯，快啲話俾阿爸知啦。老爺啊，你個仔爭氣啦，佢要去台灣做醫生啊，佢考到國防醫學院啊。吓，真係嘅。阿爸，我都話我冇問題噶啦。好啦，謝天謝地啦，我仔要去台灣做醫生啊。靚仔，學人扮酷啊，咁嘅經驗出嚟抱，吔屎啦你！學嘢啊，係，八下，知啦。數住啦，嚟啊！幾多下？6下。搞掂。勁哥，好嘢。哎呀，哇！哎呀，出架衫添啊！人打交，嚟啊！差佬嚟啊！快走啊！快走！又係一勁嘅衰仔，中唔到邊個啊？小子，你不要好的，我打死你！唔好打啊！我打，你寫了作業打稿，你個作業打同我打。好啊！哎呀，喂，打死人啦！救命啊！打死人啦！你仲喺度坐？你別跑！你給我回來！你個敗家子，回來！救命啊！別跑！回來！救命啊！我又食錯藥啊！翻嚟！你翻嚟！哎呀，你老豆邊度啊？喂，快啲翻返老豆啊！老豆，有冇事啊？你冇事啊？你他媽的！我打死你！你回來！我老豆知咗啊！將軍，細路嘅嘢唔好咁勞氣啦。我話俾你哋知啊，我而家個仔，邊個攔住我就邊個都唔俾面。副官，你唔好幫佢，你如果幫佢，我就槍斃你。行啦。個個跪低認錯啦。算啦，仔都認錯咯。爹，我錯了。將軍，少爺仔都跪低認錯啦，你就原諒佢啦。唔勞氣啦，哎呀，好啦，冇事啦，冇事啦，大家翻去休息啦，冇事啦，翻去休息啦吓。阿爸媽，你哋早啲翻瞓啦，我過去同阿勁傾下。早啲翻嚟咯。聽朝一早要起身噶。我知啦，早啲瞓啦。點啊勁啊？冇事嗎？冇事。好心你啦，你聽日都去台灣啊，仲搞咁多嘢。你估佢而家仲係將軍咩？要我台灣讀軍校，我就要去噶啦。我知噶啦。
好索氣咧。係啊。喂，我叫咗火車開慢啲，等埋你噶啦。唔該晒。靚啊嘛。喂，各位同學，好嘛？我叫程國敬啊。我坐關照啊。請問呢位有冇人坐㗎？佢去咗後邊打麻將，唔翻㗎啦。你坐啊。唔該啊。你好，你好，我叫林國正，成功中學畢業。我叫駱英聰，香港田徑嚟，喺香港嚟讀軍校。係啊，歡迎你啊，多謝。以後要多多指教咯，唔敢當。各位同學，睇牌啊！小心啲啊！等我幫你。唔該。哇！咁重，唔該晒。啲咩嚟㗎？垃圾多啦。嚟，你整好正嘢，嚟醒佢。多謝。啊，醒佢啊！我唔睇。哇！我都唔睇。正經得滯啊！係，我叫曾英偉啊。駱英聰啊。嚟，多多指教。我叫曾英偉啊。你好。係。成人雜誌啊，每本180蚊就好抵睇噶啦！成人雜誌啱啱？冇睇啊！成人雜誌啊！哎呀，對唔住，阻你哋發財啊！唉，成人雜誌啊，每本180蚊咋？大家收埋佢先。哇，幾時等到佢大啊？我要搵你現成噶啦！哎，我呢度有啲正嘢啊，包你血管膨脹、瞳孔放大、肌肉硬化噶。8折優待。唔好啦。我唔睇嘅，搵住佢食齋嘅。男兒為國家，搖嗨冇定哇！搞錯啊！你有冇車牌㗎？唔識揸，等我嚟揸。唔係有心㗎，前面有隻牛啊！喂，你瞓喺地下仲舒服啦。哇！又靚女啊！我笑啊！包下咩你衰仔？咁係啊嘛！哇！哎呀！喂，牙住槍我哋睇晒咩？哎呀！我啲女咁正，如果同我哋一齊，你睇唔到啦你！哇！一流啊！嗰張床好大啊！好多同學啊！排晒隊歡迎我哋添。係。我好緊張。小爺，咩事？老爺叫我交俾你嘅，讀軍校唔使錢嘅。少爺，保重啊！風雲起，山河動，我們的聲勢最不紅。紅沙在北洋，雷震的歌，我們的士氣如雷動。槍是用來幹什麼的？沙場上你少不了他。槍是用來幹什麼的？咩 call 你啊？咁巴閉嘅？佢哋係少年軍校出嚟嘅，自細開始當兵。胡志強，喐！大聲啲，喐！再大聲啲，喐！頭先話咩啊？趴地下做20下。我代表4年級學長歡迎各位，希望你哋能夠歡度4年。以後黃埔就係你哋嘅家，你哋一切行為係代表黃埔。軍中生活係緊張刺激，你哋會遇到更多艱難險阻，希望你哋發揮無比毅力同勇氣迎接挑戰。我哋鼓掌歡迎大家加入我哋嘅行列。咁邊係歡迎啊？分明喺度溜打。喂，好啦，睇到佢咁肥，你仲講？你講咩啊？佢哋喺香港嚟嘅。香港嚟點啊？你
你叫咩名？劉英聰。食飽飯未啊？食飽啦。大聲啲！食飽啦。再大聲啲！食飽啦。搞晒腳跳20下。咩話？交叉個20下？你講咩話？跳！喂，我有消除疲勞嘅藥買啊，好平嘅啫，2嚿嘢一樽。喺我身後邊呢條800公尺嘅路，就係本校有名嘅黃埔大道。今日你哋有幸入到嚟呢度，就要做一個堂堂正正嘅黃埔軍人。生為黃埔人，死為黃埔魂，需要虛心學習，接受磨練，迎接挑戰，熱愛國家，精誠互助，將來要光光榮榮由呢度畢業出去。阿 Sir， 我而家戴緊校，唔睇得頭啊，可唔可以免疫啊？好，你跟我嚟。Thank you sir。你溝女有講俾你當佢發噏風，照睇。坐啊！坐。我免疫嘅。坐啊！喂，校長係個老屌嚟㗎，手下留情啦。識做啦。笑咩啊？笑咩喎？唔好睇咩？啊，成個龜頭咁啊！咩話？龜頭啊？唔係，話你似烏龜頭啫。係似啊！咩咁好笑啫？阿 Sir 嚟啦！我叫林大偉，係本年嘅年長。由今日開始，以後4年，國家會嘥好多錢去栽培你哋，目的係要訓練你哋成為一個出類拔萃嘅職業軍人。我樣樣都揸到正，任何人都冇情講，大家一視同仁。軍人最緊要嘅係遵守紀律，服從命令。合理嘅要求係訓練，連長咁唔合理嘅咧，要磨練。由而家開始，任何人回答我每一句說話，都要喺之前之後稱呼我做連長，清楚未？連長，清楚啦！連長，大聲啲！連長，清楚啦！連長。話我知，你嚟軍校嘅目的係乜嘢？報告連長，保衛國家。連長，講簡單啲。連長，保衛國家。連長，再簡單啲。連長，做咩？你個心係咪喺度鬧緊我？係咪？連長，唔係。連長，做軍人係為咗乜嘢？用最簡單嘅字眼話俾我知。連長要威，連長簡單啲講一次。連長，威！連長。哎呀，你個龜蛋，扮小丑！阿 Sir，我唔識聽英文，以後唔准任何人講英文，一律都要講中文，知唔知道？連長係。連長，你做咩將個頭搞成咁？連長，唔係我自己搞。連長。係非法嘅師傅將佢個頭剪成咁噶，連長，唔准你講嘢。連長係，連長，任何理由都唔係理由，你即刻去剪翻好佢。如果唔係，我一槍打翻你個頭，聽唔聽到？連長係，連長。你點解生得咁矮？你老豆係咪曾志偉？報告連長，我唔算矮噶。
我全家最高噶。我阿媽話當兵1年高過1年噶喎。加油！跑跑走！打手！1、2、3、4，1、2、3、4，1、2、3、4。喺我哋嘅前邊就係本校嘅大門，喺我哋右邊就係精誠堡壘。呢棟大樓就係本校嘅中正堂。打手！1、2、3、4，1、2、3、4，1、2、3、4。你由呢度開始跑，走開！打中你拉我出嚟做咩啊？咁你就跑完啦，聽日咪要再跑，正一攞苦嚟辛。係喎。大家同學辛苦咗一日，而家開始可以輕鬆下啦。洗淨你嘅臭頭，沖晒你啲臭汗，撩乾淨你嘅鼻哥窿。時間係30秒。30秒咋？點夠啊？邊度夠時間啊？開始。30秒，29秒，28秒，點解冇水㗎？27秒，冇水嘅，26秒，25秒，24秒，23秒，22秒，21秒，20秒，19秒，18秒，17秒，16秒，15秒，14秒，10秒，8秒，7秒，6秒，幾秒咋？4秒先計㗎係嘛？3秒，2秒，停！哇！乜你真啊？早知唔查揀啦！叫咗停中標，中標，就咁驗1萬。學似佢咁啊好，即係扮嘢啫嘛。哇！今日真係辛苦死。咁啊，梗係噶啦，梗係冇喺屋企咁舒服噶啦。你老豆錫你啫，我老豆啊，逼到我唞都唞唔到氣啊！如果可以跑完全程，咁就好啦。你睇人幾有志氣啊！你係一跑都唔跑，你估你係狗咩？人跑你又跑，追女嗰陣冇人叫你跑，你又跑，咁啊點同啊？追女又唔同噶喎。喂，當兵之後咧，追女仔都難啲噶喎。我中意女嚟追我。你同佢邊個跑贏啊？你話啦？我睇樣我買佢啊！輸贏都一樣啫。咁啊唔係啦，我哋香港仔點都要跑贏啲台灣仔噶嘛。你咁要面啊？你聽日同佢跑過啊？
夜夜晚間想起個仔，去了當兵真凄慘，但望天上好。喂，去邊啊？喂，好多事啊！你企起身啊！佢兩個，你冇事嘛？喂，你做咩困跌我啊？坐低。對唔住啊。喂，咩啊？睇戲啊！你叫我起身就講啲咁嘅嘢。我話俾你聽，我由細到大都跑第一㗎。係咩？我喺香港都未跑過第二。識英雄重英雄。係照好講啊！唔係咁 friend 嘛？做咗 friend 咪好咯，做咗點啫？點解？各位同學，我叫做劉順英，係呢度嘅廣播員。我以後都會成日同你哋講嘢㗎啦。你哋好。醃咗成晚番梘，有冇覺得周身痕呢？好啦，而家就嚟10點鐘㗎啦，你哋好瞓覺啦。祝你哋今晚發揮一個甜甜蜜蜜嘅夢。你全部都係龜蛋，一啲警覺性都冇。你係點樣帶兵保衛國家？以後瞓覺，唔准打鼻鼾，唔准發夢。飯桶，又俾3秒時間，你即刻瞓着覺。開始。真係老虎都俾佢玩死，唉！開戰！車站在一起，站開！開戰！車站在一起，站開！趕緊動作！再唔跳即係趕你出校。張之強，1年班勒海活，1年班李根東，1年班梁思仁，1年班張家傑，1年班程古京。安場跳，快啲跳！1年班張英偉，連長我好驚啊！落去！哎呀！1年班陳明積，你冇事嘛？1年班段道光，1年班何天凡。
半年鐘，我可唔可以唔跳？唔得，每個人都要跳，快啲！有冇聲？跳啦！唔打飛女！你衰仔，跳啦！你唔跳我哋來㗎，嚇！跳！快啲！快啲啊！啲連班，林國基，跳！快啲嚟啊！林國先暈咗啊！點啊？嚇！好嘢！快啲啦！醫啊！放上去！血死啦！林國正，你點啊？你哋需要抬我去邊度啊？去醫療室啦！係咯，唔使啦，唔使。邊關係㗎？做低我啦！你做乜嘢啊？喂，係咪睇啊？冇嘢你嗱，你睇下。哎呀，我而家冇機會啊！點解唔去？大家可以唞下，係夾下啲白煙水啦。我真係唔使醫療室嘅。去啦！喂，佢唔去，不如你上啊？嚟嚇！好啊！喂！哎呀，你哋唔好亂嚟啊！由得佢啦，佢係咁嘅啦。唉，死性不改。喂，我覺得連莊對你特別惡，好似想整蠱你喎。唔係嘅，我諗佢哋想我呢一個人嘅啫。係啊，係咁你要爭氣啲啦。停啊！快啲！哇，瞓陣先。喂，等陣間我扮咩病好啊？急性膀胱炎啦。好。喂，呢度啲護士正唔正？一流啊，包你話正啦。發達咯。佢究竟邊度唔舒服啊？急性膀胱炎。膀胱炎啊？除咗條褲啦。護士咧？我咪就係護士啦。想鹹濕吊鹽水啦！我冇事噶，唔好啊！唔好啊！哇！有冇搞錯啊？搞到我成身濕晒，又要訓練又要掃地，仲慘過做咕喱啊！哎呀，揸掃把多過揸槍啊！掃啦你！吳志強啊，今日你就威晒啦！軍大晒人點揸車㗎？點啊？你冇事啊？冇事。哇！呢條女係咪係勞軍㗎？係啊，正啊，係嘛？噏啦。拜拜。各位同學，你哋好。正話首歌好唔好聽啊？係咪覺得輕鬆咗好多呢？今朝早我翻嚟嗰陣，有位新生喺度洗緊地，我架車經過，擠到佢成身都濕晒。佢瞪大雙眼咁望住我，好似想食咗我咁。我好驚咁問佢：你冇事啊嘛？佢就即刻冇晒火氣啦，而且仲面紅紅咁話冇事啊。然後咧就傻咗咁望住我，仲對我笑添。佢傻得嚟又真係幾有風度噶噃。大眼仔，對唔住咯，唔好嬲我啦。而家我就將呢首歌送俾你，希望我哋好快就見到面。咁快就見到你？你頭先連長好，呢位同學有咩事啊？我個連長冇事，冇事啊，咁我哋行啦。連長好，連長好，
注意，今日係你班龜蛋出去玩嘅日子，出得去嗰啲千祈唔好將高雄市搞到天翻地覆。如果唔係翻嚟有排你哋攤。黃埔軍校嘅學生從來都係受人尊重嘅，你班龜蛋一定要記住，千祈唔好丟軍人嘅面，要準時翻嚟。完畢。起身！太軍長都係啊！你都係啊！新丁過嚟，做咩啊？報告學長放假。邊個單位㗎？報告學長第3年。衣冠不整，咁啊想出去㗎啦？唔係咧，我妹妹病咗，我一定要出去睇佢㗎。你當我懵㗎？用啲咁嘅藉口嚟呃我？係真嘅，學長。少講廢話，俾鞋底我睇。鞋底都唔使就想出去？報告學長，點解佢哋可以出去？你見唔到佢哋3齊咩？翻嚟！學長好。咩制度啊？放假都唔俾出去。學長好。見到個樣嘅憎人，而家抦佢。你衰咩？個牙好大喎。皮蛋啊，你又出唔到去啊？係啊，個牙黑得就要洗白啲喎。睇住啊，遲早整個結嘢俾佢哋嘆㗎。過得2年班個關啊，都俾3、4年班窒啦。我決定咗㗎啦，我叫阿爸買咗黃埔做遊樂場，真係㗎。犀利，信我啦，我爸好有錢㗎。算啦，呢個禮拜出唔到去，下個禮拜出都係一樣啫嘛。下個禮拜出去喎，下個禮拜個女俾人溝晒啦。喂，皮蛋咩啊？正嘢嚇！喂，二頭哥，幫我一個忙，買一個俾我，好唔好啊？我今日一定要翻台北睇嗰個妹。正話我買2嚿你都唔要，而家買3嚿，你都肯要？攞嚟啦！喂，你想出去啊？係啊，換咗扣都唔掂噶，要用下腦啊！左右左。喂，唔係真㗎喎，唔好喺我哋面前扮晒嘢喎。係啦，第一次放假都冇得放啊，仲咁搞。聽我講，由今日開始，我哋1年班同學唔使高年班管我哋，出唔到去就留喺學校，努力操練好自己身體，做個出色軍人，唔好俾人睇小我哋。出去套籃，插埋對腳，停喺嗰度對人。喂，你算玩我哋，抑或做俾人睇先？大家出嚟玩，唔使咁串嘅。唔多少聲。耶！開始練習。喂，你搞乜鬼啊？到底我哋可唔可以出去㗎？你哋聽我講唔會錯嘅。加油，追！出來！抓紧1年的讲座，年轻的我奔驰在寂寞的路程，回头是一片艰辛，前面是那么迷惑，今天的我只能重新来过。小姐，你真係靚。喂，走啦，拜拜。
企度，過嚟，除你眼鏡，企好，邊個單位㗎？1年班第3年。你兩個睇唔睇到幾多條？4條。點樣稱呼我哋？學長，仲唔敬禮？見到未啊？等一陣企喺門口，對住裏邊嘅小姐話：小姐你真係靚，100次，開！小姐你真係靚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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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小姐你真係靚。佢哋啊！喂，呢度啊！喂，落嚟啊！喂，你上去啦！上嚟啊！喂，點啊？嚇，吸唔吸到女啊？梗係未啦。你係點掂啊？不如你哋出馬。有冇搞錯啊？下邊咁多女都溝唔到，好鬼正㗎！我哋兩個上先。喂，冇咩？冇啊。喂，你哋5個靚女，我哋5個靚仔襯到痹啊！有擺俾你睇㗎。乜咁啱啊？你上次係咩意思啊？冇咩意思啊！諗住中意講咩咪講咯，你嬲啊？唔係啊。對唔住啦，我要翻去打碟。小姐，我下個禮拜約你跳舞好唔好啊？乜你唔記得咗上次同我一齊嗰個軍官啊咩？小姐，我叫羅應聰啊。喂，巴蘭達係咪你女仔啊？唔係啊。起身，起身啊！溝我條女吓？你哋襯佢哋咩？對唔住，我啲朋友有咩得罪嘅，我代佢哋道歉啦。衝你點啊？衝！咁點啊？勁啊！對唔住，帶完走得未啊？啊，見副狼仔啊！好，我捐，但係你哋要俾佢哋走先。走，走啊！走，快啲捐啊！走啦！
總言之，將佢哋開除就算啦，你唔使孭鑊啊嘛。報告長官，我係佢哋嘅連長，佢哋嘅行為我要負責嘅，呢啲唔係孭鑊。呢啲唔係孭鑊係乜嘢啊？長官，係我一生人嘅歉疚，良心嘅譴責。軍人就要嚴禁打交鬧事嘅，更何況佢哋係受訓嘅學生嚟添。再講啊，而家就養成咁奢侈同暴力嘅心態，將來畢咗業點算啊？唔使講啦，開除。報告長官，軍人平時嘅訓練就係要保衛國家，唔容許任何人欺負。如果俾人打到唔敢反抗嘅，以後點樣保衛國家？如果再犯呢？報告長官，如果佢哋再犯，被開除嘅唔係學生，係我。連長，今朝做嘅事係我一個人做嘅，請你唔好罰佢哋。你全部爬翻去！各位同學，今日呢一堂係震撼教育，呢個課程嘅目的係要磨練你哋有戰鬥能力。體驗戰場各種武器射擊同埋爆炸嘅情景，以消除你哋嘅恐懼心理，培養你哋有勇猛堅強嘅戰鬥能力，同埋指揮嘅定力。前面係機槍同埋炸彈嘅陣地，你哋一共得10分鐘。如果唔能夠喺規定時間攻佔目標嘅，就唔好怪我無情。排長，落命令，各班向目標攻擊前進。第一班攻擊前進，第二班攻擊前進，第三班攻擊前進，第四班攻擊前進，第五班攻擊前進，第六班攻擊前進。動作快啲！你兩個即刻過嚟！連長，你哋喺度做乜嘢啊？報告連長，我哋喺度影相。相機呢？俾1分鐘時間你即刻跑過對面山，去啦！係，連長。喂，二手波啊，係你阿媽生少對腳嘅咧，咁都叫做炸彈啊！我驚都未驚過啊！起身！喂，起身啊！起身啊！哦。嗰隻，你冇事啊嘛？冇事。我唔見咗錢啊！我唔見咗錢啊！有人偷咗我啲錢啊！我唔見咗錢啊！我要告俾連長聽。喂，你慢慢諗清楚啊！告到連長度啊，我哋大家都大鑊噶。千祈唔好啊！如果你查封嗰陣，我有鑊翹起噶啦。係咪啊？
你自己慢慢揾清楚先啦。唔得，我一定要告。算啦，快啲去刷牙啦，咪今晚有罰啦。你唔好行開啊！點知係咪你偷㗎？咩話？話我偷？你真係唔好嘈啦！喂，你想點啊？偷咗嘅攞翻出嚟，唔好連累大家。有人作賊心虛。咩啊？你唔係話我先？係唔係啊？自己知。而家咩證據都冇，邊個都係清白嘅，個個都有嫌疑。停手！你喺度做乜嘢？報告連長，我唔記得錢。報告連長。高粱酒，成支飲晒佢。出嚟，換全套武裝。鬼蛋！3分鐘之內鋪翻好晒你哋嘅床，即刻開始執嘢。計時。快啲執好佢！執好啲嘢。快啲！快啲啊！行嚟，行開！唔係我想罰你哋嘅，係偷錢嘅同學連累你哋，名揚我哋軍人第二生命。做一個黃埔軍人，更加應該敢作敢認。話你哋係龜蛋冇錯嘅，你哋全部都係縮頭烏龜，冇膽冇勇氣。報告連長，啲錢我唔要啦。偷錢嘅人，你自己睇清楚諗清楚，其他同學點樣為你受罰？有種嘅即刻承認，否則晒到你哋全部瞓低。偷錢嘅人，你聽住，究竟要幾多個同學暈低，你先肯出嚟承認？你個良心究竟喺邊度？報告連長，啲錢係我偷嘅。廢話，你梗係要講出口啦！我居然有個咁嘅學生為咗少少錢甘心自毀前程，你對唔對住你嘅父母？對唔對住你嘅長官？連長，對金桂雄或者其他同學嚟講，2萬蚊係好少數目。對我嚟講，2萬蚊就關係到我妹妹嘅生死。佢今年先5歲，佢要施手術，我屋企環境又唔係咁好，我需要錢，我冇辦法，所以我去偷。對唔住，連長。點解你唔早啲同我商量呢？份報告已經交咗上去啦，我都幫你唔到。
啲錢你攞去先啦，我會幫你還俾金桂紅。你要記住，你曾經係黃埔軍人。連長，多謝你。呢個凌仲文啊真係笨嘅，使咩佢偷啫？冇先同我講，我可以借俾佢噶嘛。算數啦，呢咁嘅數氣嘢噏嚟做乜嘢啫？整杯嘢飲下吧啦。一罐菠蘿汁幾多錢？12蚊。我全部買晒佢。黐線！我講真㗎，我連你一齊買。你哋係咪買嘢㗎？買5罐菠蘿汁，5罐菠蘿汁，乜嘢嚟㗎？等我幫下你手啦。60蚊啦。100蚊，唔使找啦。喂，小姐，我同我好仰慕你，想請你睇戲啊，可憐下佢啦。我真係想請你睇戲嘅。好啊，想約我好易啫，睇下張紙啊。點啊？點啊？貴嘢嚟㗎，嗱，得米喎，打個招呼5000，拖下手仔係5萬，上床免問啊！消費尾，又衰又黃。喂，你個朋友啊？有冇嘢先？有條仔綁住㗎。有條仔綁住點啫？用啲你咪叫到佢咯。嚟啊！營長嚟㗎，我用咩叫啊？落遠衝啊！我哋幫你手。喂，係你唔好亂嚟啊！唔好懶做㗎啦，玩你㗎咋？不過營長，我哋有啲事想請教營長㗎。咩事啊？報告營長，我哋構思咗種新嘅地對空飛彈，想出去向你解釋下嘅。真嚟嘅？係啊，請。我有緊要事出嚟一陣。請你飲。你班 friend 都幾幫你嘅喎。我叫駱應聰，我都仲未請教你叫咩名。我叫劉順英。劉順英，以我觀察，我覺得你應該揀過另一個男友。你傻咗啊？佢係營長嚟噶。我知，除咗官階之外，我冇咩比唔上佢，俾個機會我同佢咬下手瓜。你都幾有自信心噶喎。好啊，等我同佢商量下。多謝。你聽住，今次課餘比賽係冇官階之分，唔好當我係你嘅長官，當我係你嘅同學啦。多謝長官。駱應聰，贏佢。我會。喂，加油啊！祝你好運。報告長官，可以開始未啊？預備，開始！加油！加油！加油！
佢係你哥哥嚟嘅。阿哥加油！原來營長係佢哥哥嚟㗎。好熱啊！唔該，你陪下啦。羅英松，你係得㗎。唔想你讓我啫。你翻去，逆啲，翻咗去，翻跟住啦。你睇點解翻轉頭啊？佢嫌我太臭喎。點解啊？我喺佢面前放屁咯，愛屙咯。喂，我哋試下咯。啊？唔出得去喎。營長好，我個妹而家約你出去玩，佢喺大門口等你。咁你去唔去啊？報告營長，我去。我只係等你2分鐘，掂唔掂？報告營長，2分鐘內我到。真係咁有把握？係營長。翻咗去，走到係，你出去，翻咗去，你啊！係得喎。喂，我好想游水啊！我都想啊，不過今日唔得。點解唔得啊？冇，如果着住衫咧就我唔方便，如果唔着衫咧就你唔方便。夠膽就乜都方便嘅啦。嚟啊，一齊除衫啦！真係？好凍啊！俾啲溫暖我啊！你唔好發夢啦，你凍死我都唔會攬住你嘅啦。真噶？喂，話俾我聽啊！你第一次呃女仔嗰陣，係咪又話好凍㗎？係佢話好凍啫。餐餐咁少餸，邊使咁大碟裝啫？我老豆當兵食饅頭嘅啫。喂，你真係留喺度唔走啊？出奇啊！我而家覺得讀軍校好過讀醫科。你啊，梗係諗住右手揸住支槍，左手啊攬住條女，啊，好乜威啦！不過如果你唔做醫生嘅，我點向你老豆交代先？我老豆做你老豆個副官啊，10幾20年，我都要你做翻我個副官大半世啊！唔好諗住搵我着數啦，以為我做咗醫生之後睇病就唔使俾錢，你唔使扯到咁遠啊！喂，老實講啊，而家啲女啊，中意條仔做醫生噶喎。我嚟讀軍校唔係為咗溝女噶。你點我啊？
如果你中意當兵嘅，細個同我一齊做童子軍啦。喂，啱唔啱先？啊？喂，唔出聲就得噶啦。喂，趁住人少少啊，好認咗佢啦。你唔好煩我啦。明明重色輕友啦，仲喺度扮晒嘢。喂，將來啊，未必係我做副官噶，係你唔得噶。官家係冇世襲嘅，如果想唔做副官嘅，勤力啲啦。升級典禮開始。多謝校長。青山歲月的飛輪，抓緊一年的鋼索，年輕的我。奔馳在寂寞的路程，回頭是一片艱辛，前面是那麼迷惑，今天的我只能重新來過，燃起昨天才抽過的煙，我掉眼裡的要為自己找出一條路，儘管是那麼遙遠，也要勇往直前。啦啦啦啦啦啦，啦啦啦啦啦，年輕的我奔馳在寂寞的路程。哦哦耶，啦啦啦啦。抓緊一年的鋼索，年輕的我。聽住，國家嘥咗錢栽培你哋，要你哋成為一個真正嘅軍人。軍人最重要嘅係遵守紀律，服從命令。合理嘅要求係訓練，唔合理嘅要求係磨練。坐低，紅藍就位，敬禮，開始。加油！加油！入我數。
自己睇啊？唔使啦，呢份報告係話我心臟機能唔正常，所以我絕對唔俾你參加野外求生訓練。唔得啊！我一定要參加。我咁辛苦喺度捱咗4年，如果唔俾我去嘅，我會前功盡廢。林國正，點解你一定要去得噶？我可以同你寫份報告，證明你身體唔舒服，咁你就唔使參加啦。況且你唔參加呢次訓練啊，校方一樣會俾你畢業噶。營長，咁樣係唔得嘅。我堂堂正正咁考入黃埔軍校，我希望可以堂堂正正咁行翻出去。我唔想受到任何人嘅恩惠，更加唔希望因為你係我哥哥，受到特別嘅對待。你俾我去啦！如果你希望你細佬喺度行翻出去嘅時候，可以對人哋講，我哋林家全部嘅男生都係黃埔度行出嚟嘅，你就俾我去啦！唔准去！萬一你有咩差錯啊，爸爸媽媽唔怪我，我自己都會怪我自己。唔會噶，佢哋會為我感到驕傲。我捱咗4年啊，我有權決定我自己呢4日嘅命運。今次野外求生係考驗你哋點樣將呢4年學到嘅嘢運用喺戰略同埋戰術上邊。最先完成任務嘅就係本屆最優秀嘅一班，大家努力去做。有樣嘢要提醒你哋，你哋用嘅雖然係空彈，但係近距離一樣有殺傷力，所以要小心使用。其他嘅配備足夠你哋4日用，4日之內要返到中興大橋集合。聽到未？聽到。上機。好眼未掂啊！係啦，巴閉啦，佢同你想住你嘅。我哋已經到達目的地啦，請大家準備好。
頂得順啦嘛？全部入晒水啊！冇事嚟食咩啊？餓得死你咩？嗱，第一日食電筒，第二日食指南針，第3日就嚼埋個鋼盔，第4日吞埋支槍咪掂啦！死啦！吔屎啦你！阿聰啊，我哋唔可以再沿住條河行。點解？照我嘅判斷，如果我哋再咁行落去，會遇到更多嘅急流，4日都行唔到。如果行山路嘅話，3日就可以到目的地啦。我哋有4日時間，點解3日行完佢啊？係啊，如果蕩失得路啊，搵唔到嘢食嗰陣點算啊？你哋想唔想做 Top Gun 啊？想。Top Gun 你有份，頭先唔係我拉住你啊，你一早已經浸死咗啦。超，1 K 啦你。喂，劉英聰，你意思點啊？你都知道我點樣諗噶啦，你唔好問我，問下佢哋仲好啦。唉，林國正，你點諗啊？我未諗過做 Top Gun 啊，不過有機會我都想 Top 下。超，又係 shot 嘅。阿京啊，你又點睇啊？你唔好問我，阿聰去邊度 shot，我咪去邊度 shot 咧。係咁，我哋行啦。问我从哪里来，那是什么地方？一个你不知道的地方。问我为谁流浪，要去什么地方？是不是那日出的方向？我离开我的家，独自寻访天涯，没有泪，没有爱，没有他。离开古老的丛林，来到年轻城市，我扛着未知的命运。霓虹正在闪烁，照着我的落寞，那心情实在无法甩脱，像是漂泊的云，披着冷冷的風。你老母，夜晚又會落大雨嘅，係咯，日頭都會出太陽嘅。我唞唔到氣。喂，林國正唔掂啊！等我過去睇下。林國正，你點啊？林國正，你點啊？我冇嘢。點啊？冇事啦，唔使理我。我唞一陣就冇事嘅。阿敬，你睇住佢啊。哦。林國正點啊？佢舊眼跌翻啦。你點啊？聰啊，佢真係唔掂啊！我諗佢真係行唔喐嘅。不如我哋今晚揾個隱蔽啲嘅地方休息下，過咗今晚先算啦。話知落狗屎啊！一定要按照計劃完成行程。我哋得啫，但係佢而家咁痛，點解再行啫？夾硬行嘅話，即係攞佢命嘅啫。要佢死定啊！過咗呢個山先至可以休息。佢真係行唔喐噶啦！4日之內翻唔到目的地嘅話，我哋就唔可以做Top Gun噶啦！到咗咁嘅時候，你仲顧住啲咁嘅嘢？唔通你唔在乎成績咩？我係在乎啊，但我更加在乎佢條命。你係話要留喺度？係，做軍人一定要爭取榮譽，不怕困難，只准前進，不准後退。有冇搞錯啊？而家又唔係打仗，真係幫我哋大家喺軍校度一齊生活咗4年，你忍心抌低佢咩？係班長由我話事，出發！你想點啊？打你咯！咩事啊？唔關你事，揸住。唔好打啦！停手！阿聰，唔好再打啦！唔好打啦！我走，我走。
嚟，喂，冚住佢！林國清就死啦，你哋仲打？我爸爸係個軍長，喺臨死之前，佢希望我將來成為個出色嘅軍人，唔係，應該係出色嘅軍官。喺國中畢業之後，我就考入中正預校。喺預校3年，由於個性好強，唔輸得俾人，所以我年年都考第一。其實我都係一個軍人子弟。喺1949年嗰陣，我爸爸跟住國軍嚟到香港調景嶺。阿景個爸爸都係一個軍人，所以佢哋一直都希望我哋將來可以成為一個出色嘅軍人。吳志強，你睇上嚟好驕傲。做軍人梗係要驕傲。喺軍校4年，乜嘢都係命令。軍人就要服從命令，有陣時我覺得條命都好似唔係自己嘅咁。係啦，你同順英幾時結婚啊？佢話要我做到總司令先肯同我結婚啊！唔好亂喐啊！等我嚟啊！小心！今日有蛇湯飲啊！仲有冇水啊？早就飲晒啦。大家忍耐下，仲有10幾里路，好快就到達目的地噶啦。由亞歷山大去到山腳啊，都係2里咋，仲有10幾里啊！唉，咁時間啦。你睇要行幾耐到？希望喺天黑之前去到。冇水飲啊！10分鐘都行唔到啦。好啦，我睇下附近有冇水啊。阿聰啊，你同佢哋休息下。二叔喎，執埋啲水壺啊！嚟啊吓！唔好叫我啦，我就嚟攣低啊！喂，俾啲水壺佢啦，我都病咗啊！嚟啊，木嘴，唔該你啊，幫下手啦，快樂晒咯啊！我裝多啲啊！唔該晒啊！唔該。唔錯嘛，你好，再試下呢支。幾錢一支啊？坐低慢慢先傾啊。踎低啊！發生咩事啊？下面有人持槍，勢走私軍火。呢批軍火唔可以俾佢流出市面嘅。
但係佢哋係空彈嚟嘅啫。雖然係空彈，係近距離一樣嘅殺傷嚟嘅，我哋要伏擊佢哋。我從來冇諗過真正打仗啊！呢啲咁嘅機會啊，一世人都遇唔到一次啊！我即刻捉晒佢哋，好捉晒佢哋。我想到，我哋唔係要整英雄，我哋要設法阻止佢哋。而家最緊要就有人翻去報告，喺軍隊嚟之前，我哋仲可以監視佢哋。不如等我翻去報告啊！你掂唔掂啊？掂。江文龍，你同林國正互相掩護翻去報告，小心啲啊！得啦。嗱，我哋分兩隊，伍志強，你打隊去佢哋間屋右邊200公尺，由後山包圍佢哋，明白未？如果冇我口令，千祈唔好開槍。好啦，而家我哋分頭落去，小心啲。嗰邊好似有人啊！嚟，過去睇睇。係。點啊？冇事，走啊！唔好鬆動，林國正可能受咗傷。大哥，冇人喎。搬晒啲貨走。係。我哋嘅行動一定要快，阿勁，你開槍衝過去，將佢哋嚇晒入屋。小心啲，呢件事非同小可噶，千祈唔好亂嚟啊！二手房，1分鐘內撻咗架車，去。有好多軍佬啊！快啲攞槍啊！快啲！呢度冇啊，空彈嚟嘅。上車，快啲！快啲！快啲！大家坐穩啊！阿忠，冇子彈啊！二手哥，開快啲啊！睇住佢啊！阿弟。
啲爬出去啦！出嚟啊！梁國正，過嚟咯！梁國正，你好，冇嘢啦嘛？冇嘢。國正啊，為咗大哥嘅身份，你自己行上去。嚟，自己嚟，自己嚟，嚟，自己嚟，唔使驚，你得㗎。
預備 ，OK。你自己保重啦喎，多謝，拜拜。你記唔記得啊？第一日嚟報道嗰陣咧，你個小官幾招積啊，害咗我同阿勁啊，俾班長罰交叉跳嚇。而家諗翻起啊，都想炳佢一餐啊！阿叔，我哋仲未分勝負啊！哦，咁你想點啊？跑過嚟咩嚟？大家一齊跑！預備，咩啊？抓紧明年的江索，年轻的我奔驰在寂寞的路程。